咁最近咧，我又睇翻我哋啲劇本，睇翻劇本，我要翻譯俾沈之華。我哋嗰啲劇本係廣東話嘅喎。係啦，係咯，咩沈之嘅華咩？沈之華曾經出嚟拍過幾集戲咧，係佢留夜要 send 俾我睇，係大家姐佢講佢乜嘢，嘅係咩嚟㗎？咁樣係咪？佢唔識啊，係佢直情發唔到，係要我話嗱呢個咪嘅，佢知道呢個嘅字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但係佢知道係乜嘢，但係佢發唔到音，佢要我講俾佢聽。夜媽媽我要同佢講電話讀劇本俾佢聽，係佢話咁大家姐你叫我點樣拍戲咧？係佢話拍國語片就得，係拍廣東片我真係唔得。佢話除非你跟住我啦，你帶住我，佢叫我帶住。係我話大家姐能夠帶住一個人拍戲，我都好威。我都望有嗰日可以，我用咩人我都帶住沈之華。佢話如果唔係我唔識講噶嘛，係難嘅都，廣東話都難嘅，好翹口嘅，因為廣東話係比較翹口嘅。係啊，我就唔知佢有幾多個發音。係啊，